河水捲走了幼年的時光，這句說話是什麼意思呢？呢一啲呢，我哋稱佢為叫做感情題啊，要你去試下了解背後嘅感情先會做得到嘅。咁所以今次呢個感情題，我教你一個絕招。第一，我哋要揾出每個選項嘅重點。我的童年時光隨着時間流逝而一去不復返，去咗就冇啦。咁第二個呢，好似流水般匆匆而過，匆匆而過簡單啲嚟講即係快，同埋冇留低啲乜嘢回憶嘅。跟住第三個，我嘅童年回憶隨住時光流逝而淡忘了。跟住第四個，我唔中意回憶起嗰段時光。逐個選項揾晒佢入面重要嘅字眼啦。跟住我哋就係時候做第二步，對比下文中嘅感情，到底邊個先至啱？河水不斷流淌着，捲走了泡沫，捲走了幼年的時光。佢講緊佢細個記得自己去同阿媽媽去洗衫嘅事情嚟㗎嘛，而成篇文章都係講緊思念佢媽媽㗎嘛，一定唔會揀唔中意啦，大佬啊！人哋話思念佢媽媽，跟住哎呀我唔中意同佢一齊洗衫啊，唔會㗎嘛，仲有一個都唔會揀，佢成段係咁寫嗰時做咗啲乜嘢㗎嘛，咁有一個係雙矛盾㗎喎。唔記得咗，但係寫到咁詳細咩？冇可能噶嘛！咁好啦，到底答案 A 定 B？匆匆而過即係好快，而且冇回憶，但係佢而家成日喺度回憶緊，所以答案係講緊翻唔到轉頭，一去不返。